大家好，歡迎嚟到我哋腦健康大本營第一集。咁今日咧，我哋想探討問題咧就係頭暈啦。咁其實咧頭暈咧有好多嘅成因嘅，我諗就成幾十種咁多。但係咧我哋即係專注咧喺講幾種先啦。咁其實咧最常見嘅咧就係心血管問題啦。咁心臟病啦、心律不正同埋其他血管問題咧都會導致血液循環唔到去個腦度啦，會頭暈嘅。咁我有個朋友就係咁啦，打下波，突然間咧話好頭暈，企唔到，累低咗，心臟停頓。原來咧佢個心血管咧係塞咗。咁好彩咧，我哋嘅波友咧係有一個心臟科醫生同佢咧就心肺復甦法，救翻佢條命。所以大家唔好忽視心臟血管個問題啊。咁第二咧就係啦，偏頭痛啦。咁偏頭痛咧都會引致頭暈嘅喎。記住啦，偏頭痛咧就唔係普通頭痛咁簡單。偏頭痛咧係一般咧係一種嘅腦裏邊嘅問題。多數咧我哋叫做經典嘅偏頭痛咧係會由光啦、聲音咧去到觸發嘅。咁同埋有先兆嘅，睇嘢咧少蒙蒙查查，甚至乎會頭暈嘅。咁呢個真係偏頭痛嘅引致嘅頭暈。咁第三咧就係低血壓啦。低血壓咧亞洲嘅女性咧多數個子比較少啦，多數咧都喺120上壓，70下壓以下嘅，有時100，但係佢哋都冇問題嘅。但係咧有陣時咧，佢哋可能食嘢減肥太犀利咧，低血壓都會引致頭暈㗎，所以飲食習慣都好緊要㗎。咁第四啦就係藥物副作用啦。發覺到咧好多年長嘅老友咧，因為開始高血壓啦，咁就食唔同嘅減血壓嘅藥。咁呢啲減血壓藥咧比較可能唔啱佢哋啊。咁突然之間個血壓一低，咁佢就好暈啦。咁亦都係引致佢哋去急症室求醫一個嘅其中一個成因嚟㗎。咁所以咧記住啦，教藥同埋睇下邊隻藥適合你都好緊要㗎。咁仲有啦就係貧血。如果你嗰個嘅紅血球數量唔夠好啊，可能有啲人減肥啊，淨係又唔食肉啊，咁搞到貧血咧，都會引致到供應氧氣唔足咧，亦都引致頭暈嘅喎。咁最尾一項咧，我自己最有負擔去到講嘅就係內耳問題啦。內耳問題咧，其實咧係一個好忽略嘅問題，好多人都唔知道原來係內耳搞到咧天旋地轉，甚至乎咧成個人咧唔 function 到嘅喎，都可以係一個好大件事嚟㗎。咁內耳咧就係我哋嘅我哋有叫外耳啦、中耳同內耳。內耳入邊有一個嘅器官叫做前庭，個前庭咧就管理我哋嘅平衡力啦，我哋嘅空間感啦，都好緊要嘅。咁有俗稱咧耳水不平衡咧，就係講緊呢一個嘅前庭器官啦。咁咧大概咧有成20% 嘅頭暈嘅人咧，都係因為前庭問題咧去到求醫嘅。但係坊間一個資訊呢方面咧就比較少啲，所以咧我想同大家去探討一下。我準備咗好多資訊俾大家，希望你哋了解更多呢個內耳嘅問題。大家好，我就想同大家分享下咧，就係耳水不平衡個頭暈問題啦。咁係咪淨係得耳水不平衡一樣嘢搞到你頭暈咧？咁希望咧今日咧能夠咧讓你大家知道咩叫真正嘅耳水不平衡啦，係咪真係有耳水噶啦？大家都知道啦，耳水不平衡咧，第一樣嘢咧會知道咧就係頭暈啦。仲有一樣嘢咧就係頭暈咧得嚟咧，你發覺咧你望嗰啲嘢咧係會轉動嘅喎，唔係淨係暈咁簡單。啲嘢你望畫面咧係會喐嘅喎。咁依家講講點解會有呢個問題啦。同埋一樣嘢啦，就係咧當個畫面喐嘅時候咧，一般咧都係平衡力有問題㗎，企唔到嘅，甚至乎作嘔作悶啦。咁首先咧，我哋要講下平衡力先。咁我哋平衡力咧係由邊幾個系統去管理嘅咧？我哋要講講啦。我哋有視覺啦，我哋用視覺去平衡啦。我哋用我哋嘅前庭，就係我哋內耳去到平衡啦。同埋就係我哋嘅體感啊，俗稱我哋嘅 proprioception，就係我哋嘅腳啊、四肢嗰種感覺去到平衡嘅。咁係呢三樣並駕齊驅咁一齊去到平衡㗎，所以缺一不可㗎。有陣時咧，你夜晚黑啦，去廁所啦，黑掹掹咧，你會覺得好似都係搖搖擺擺咁樣咧，因為冇咗，因為黑掹掹睇唔到嘢啦。靠你嘅前庭同埋個腳感覺，咁有時行咧都有時會碰到嘢，就係咩咪咪，就係黑掹掹咁嘅問題啦。都要講講我哋嘅解剖學㗎喎，因為唔
唔講咧，你又唔知道究竟邊一 part 令你頭暈啦。嗱，咁啊可以睇睇依下呢個圖啦。咁呢個圖咧，呢個就係耳仔啦，外耳就係耳仔出邊嘅外耳啦，中間咧就叫做中耳啦，就係耳窿入邊，去到嗰個耳膜嗰度就係中耳啦。咁耳膜後邊咧就係叫做內耳啦。嗱，大家睇睇個圖片咯，有一個好似蝸牛狀嘅物體咧，呢個咧就係叫做內耳啦，或者叫前庭啦。呢個前庭犀利啦，呢個前庭咧掌管咗我哋嘅平衡力啦，我哋嘅對呢個世界3D 立體嘅感覺裏邊嗰個感覺㗎。再睇深入啲啦，呢個嘅前庭咧，你睇下啦，嗱，呢個我有模型俾大家睇嘅，呢個咧就係一個將佢放大咗幾百倍，因為咧嗰個嘅前庭咧其實好細粒嘅啫，喺我哋依度位置，細個手指甲咁細嘅。但你放大咗之後咧，佢真係有3條管嘅喎，見唔到啊？嗱，有一條咧就喺側邊，一條咧就喺前邊，一條咧就喺後邊嘅。如果大家咧小學有聽書咧，你 physics 咧3D 咧係咪有3條軸啊 ？X、Y、Z 呢個就係我哋嘅3D 嘅 X、Y、Z 啦。咁啊，佢哋咧真係咧係一條我哋叫做半月耳管，英文叫 semicircular canal， 係半月形嘅。咁入邊咧係真係有水嘅喎，係有液體嘅。咁但係呢啲水咧就唔係好似我哋飲水啲水咁稀嘅，就結啲嘅。咁啊，佢呢個有乜作用咧？嗱，睇睇呢個圖片啦。咁咧就入邊嗰個耳管咧就有啲神經線嘅。你幻想下咧，就好似海草咁飄下飄下飄下咁嘅。咁啊，你當你揸住杯水啦，突然間一轉動，嗰杯水會點啊？係咪喐一喐啊？喐一喐咧，又會觸動到啲神經線咧，咁就知道咧，哦，原來我係喐緊嘅喎。嗱，頭先講過啦，我哋有3條啊嘛，一條就係轉左右啦，一條就係耷低頭，一條就係岳高頭啊。話俾我哋聽，就算眯埋眼咧，我哋轉動咧都知道我哋係喐緊個頭嘅，就係呢3條啦。咁入邊有神經線咧，佢哋俾我哋感覺呢樣嘢嘅。我哋英文咧呢個叫做咧，話俾我哋聽咧，就係一個叫做 angular acceleration， 即係轉動嘅感覺嘅。所以平時你哋去細個玩氹氹轉菊花園啊，轉完之後咧頭咧一路轉咧，跟住好暈嘅咧，就係呢個感覺啦，就係我哋刺激緊呢一個半月耳管啦。所以咧，耳水不平衡嘅人咧，好容易咧，之前好易暈車浪啦，搭船又暈船浪啦，搭飛機反而少啲喎，搭飛機咪淨係升降啫，冇轉嘅。咁啊搭啲紅 van 啊，片嚟片去咧，你又會好易暈啊。咁呢多數咧都係咧前庭咧比較敏感㗎嚇。好啦嗱，咁啊另外一樣嘢啦，中間呢度呢個咧就係有一個我哋叫做好似個袋仔咁嘅，好似個即係彎彎咁地咁啦。呢個咧入邊咧有一個嘅另一個系統咧，好得意㗎啦。睇睇呢個圖片咯喎，咁佢咧就有啲石仔咧喺上邊嘅，其實唔係即係石仔，係一個鹽粒咁幼嘅啫。咁啊坐喺個啫喱上邊，下邊咧就有啲嗰啲嘅神經線就插住喺個啫喱度嘅。咁呢嚿嘢咧就好特別啦。譬如我哋搭 lift 啦，你去 IFC 咁咧，好快咁 lift 升得上去啦。你感覺到嗰種嘅離心力咧，就係呢一個系統講俾你聽㗎啦。一上去嘅時候咧，嗰個石仔沉一沉，激動到個神經線咧，就知道你係上緊去啦。咁玩過山車，一落去有跳樓機咁，一落去嘅時候咧，嗰啲嘅石仔咧飄一飄，又激動咗個啫喱啦，同埋神經線咧，就知道原來我哋落緊去。呢個咧就俾我哋呢一種感覺嘅，上下呢種感覺㗎。係啦，我哋就叫做Otolith， 成個系統就俾我哋呢種感覺嘅。所以呢一嚿成嚿個內耳咧，就話俾我聽轉動嘅感覺啦，同埋上下前後一種感覺㗎，所以好緊要嘅。咁都講少少你聽啦。我哋有一個病人咧，佢哋係依個有問題啦。佢成日覺得自己咧，就算企喺地下咧，佢感覺自己好似唔係企喺地下咁，企喺啲半空中，即係感覺上好似靈魂出竅咁啊！佢覺得自己喺半空飄住嘅，就唔係着緊地嘅，就係因為佢呢個前庭系統出咗問題，所以搞到佢成日咧心慌慌啊，好飄啊，行路啊，好似坐住條船咁啊！就係呢個系統出咗問題啦。仲有一樣我哋冇講俾大家聽咧，就係咧呢一個系統咧係楞住我哋嘅眼睛嘅。我哋咧
一轉右嘅時候咧，佢會推我哋嘅眼睛咧去對面嘅。我哋轉左咧，佢會推我哋眼睛去對面。總之係相反方向嘅。佢嘅原意咧就係將我哋嘅眼睛咧能夠向前望。咁啊，如果我哋即係原始時代咧，如果我哋咧望唔到前邊咧就好危險啦，可能有人獵食者喺度食咗我哋咁啊。所以我哋越高級動物咧，個眼睛係向前望嘅。咁呢個咧就係幫助我哋咧眼睛係向前定睛嘅。咁所以點解你會發現咧前庭有問題嘅人咧眼睛都周圍喐嘅，就係咁解啦。下集我會同大家深入講解內耳最常見嘅問題。如果想知更多嘅咧，就記住訂閱我哋頻道啦。好啦，我哋下集見，拜拜。